多位觀眾大家好啊，咁咧就今日咧就試下玩呢個 Device World 呢個地圖咧，難度就比較高啲啊。之前咧就我哋一齊玩過 The Urban World， 咁嗰個咧就難度會比呢個低少少。呢度咧有時有啲地方可能係比較偏僻啲，亦都有啲幾得意嘅地方。咁我哋今日就試下玩啦 ，No move。OK。因為我睇太陽先啦，好明顯太陽喺東南邊，嘛？咁咧，應該係北半球。雖然咧，我望落去啲植被啊，啲路啊，有啲似澳洲，不過如果佢係北半球，咁就未必係啦。嗱，我睇到依塊牌咧。佢係向嗰邊喎，即係啲車係依度嚟，依度有一塊牌。咁咧，依度應該係靠左行啊！依個 clues 好重要喎，靠左行係咪？因為唔係好多地方係靠左行，其他咧，會唔會係南非呢？但南非啲路有冇咁好呢？但南非喺南半球嘅喎，咁古怪嘅。唔通呢個太陽未必準確，可能我要試下澳洲，雖然係南半球，唔好完全靠個太陽，因為感覺上係。好似係似澳洲 ，yes， 而且啊緯度都好高喎，喺肯培拉啊國家公園入邊，好在好在冇估係南非啊，澳洲係啦。啲有時啊，指南針未必準嘅，因為咧指南針佢會受到好多其他因素影響。佢地球有時有啲地方咧，佢啲磁場咧係會有變化，指南針係唔準嘅，有啲地方，所以都要留意呢樣嘢。所以有時要靠喺直覺啊，靠喺感覺啊。啊！依度係咪南美洲啊？第一好多山，
四面你睇下，四面都有好多山。第二，好似係比較乾燥，因為你睇到啦，冇乜去水嘅地方啊，係嘛？啲路啊，好少嗰啲去水嘅地方，即係應該好少落雨。第三呢，就有睇啲涂鴉呢，呢個咩 Hugo。Gina 又或者 Gina，Pima 係咪？有少少似西班牙文啊！睇下太陽嗱，太陽喺北邊，信佢啦，冇計。有時而且其他嘅吻合啊，太陽又喺北邊，咁啊。邊個國家呢？有冇？13，有冇啲咩 clue 寫依啲字入邊？大家覺得喺邊度呢？我傾向喺，因為智利、秘魯都有可能。Oh yes，喺智利嚇，喺聖地亞哥。啊，淨係差73公里，哇！依、這個我都想象唔到，佢咧南美洲咧沿海呢個地方咧就好乾燥，好多山。呢邊咧就好熱帶，熱帶雨林。南美洲呢個地方係幾得意，風景都好獨特。好，OK，呢度。係咪美國啊？感覺上，唔係喎，都唔係英文。太陽喺邊度？太陽喺頭頂，乜都睇唔到。不過有少少偏南，會唔會係墨西哥呢？如果唔係美國，我街道就好似美國。啲人都膚色都唔算黑喎，都係白人喎。會唔會真係墨西哥？哦，我見到好多美國車，雪佛蘭，呢部係 Dodge 嚟嘅。佢話後邊有部pickup truck，So American，Yes，我諗呢啲又係好美國特色。到，試下。Oh yes，係墨西哥。
另外一個城市啊。OK。哇。哦，呢度呢啲文字喺歐洲、東歐一啲冇咁發達嘅地方，少少有少少前蘇聯靠右行啦，前蘇聯國家，特別係咁樣一個景象啊，凍啊，落雪啦。呢啲咁嘅舊車，啲路咧又冇線嘅，啲車係好舊。OK， 唔係俄羅斯啊，因為唔係俄文。睇下嗱，對比一下先，呢啲文係。克羅地亞、波斯尼亞都有可能。呢個一定係地方名嚟嘅。不過要找這個地方要嘥好多時間，我們要先確定到是什麼國家先。傾向係我傾向係克羅地亞或者係波斯尼亞，因為匈牙利咧。應該富裕啲嘅，啊，真係匈牙利，哦，係一個好偏僻嘅地方，啊，估唔到呢、這個望落去啊，好似巴爾幹，居然喺匈牙利。我諗唔係差好遠，不過下次就啊有啲經驗。屋企對哇，做咩啦？哦，有田喎、哦，亞洲啦，呢啲似水稻咁樣，亞洲地方。是不是選舉還是什麼啊？怎麼動了旗子啊？還有這些字有點像中文字，會不會台灣呢有多綿羊仔多電單車？可以試一下台灣的，因為台灣有些地方很鄉下，東面還是西面？望不看不到山喎，好似不是很多山，感覺上試一下吧。 OK， 是在台灣的，在這裡。九份，咦？
台中嘅山區嘅地方，近山區嘅地方。OK。哦，咁啊，總括嚟講，哇，今次一 round 唔錯喎。論國家咧，就第四 round 就估唔中個國家，其他咧就特別係南美洲這個，因為好容易錯啊南美洲，澳洲這個又係啊好差啲啊就搞彎咗，係啦，咁咧就而且都幾近啊，係啊。咁就今日呢就到呢度啊，咁多謝晒大家收睇。